我在香港是1977年入行这个厨房工作。我第一份工是在香港酒店做學徒。其實就好細個咧，就係已經係中意煮嘢食嘅啦，即係對呢個煮嘢食咧有好濃厚嘅興趣。可能係因為遺傳爸爸嘅關係啦，咁一直都好中意去研究唔同嘅食譜嘅。細個嗰陣時，我話我要做廚師，佢就話：如果你要做廚師，我就趕你出門口。初初我不看好他的，因為他不是這行，你是做餐廳這行業啊，做酒樓這個行業出身呢，你做呢，沒有反對，但是什麼都不了解那個食物館那個管理啊，叫貨人手啊。什麼的，是幹不來的。爸爸就喺呢度咧，幫我手去係operate 呢個 Amazing Basil 咁樣。我就把那個 casino 那份工我都辭掉，來幫他。我其實有兩個興趣嘅，第一個興趣咧就係做對人嘅服務啦，即係以前我喺香港係學呢個心理治療嘅，咁因為移民咗嚟美國啦，咁所以展開咗我第二個興趣，咁喺幾年之前啦，我就係同一班年青人咧，就係即係我哋而家係團隊啦，包括我妹妹啦、我爸爸啦，咁就係一齊去開呢個 Amazing Basil， 將我哋最中意嘅東南亞嘅餐咧，就擺喺我哋嘅餐牌上邊。初期咧，其實我哋面對住一個好大嘅問題嘅，就係話除咗我爸爸之外咧，佢係一個大廚。我哋任何一個團隊入邊嘅年青人咧，我哋係完全冇呢個餐飲嘅經驗嘅。咁所以亦都係一個好處，就係話我哋冇咗一啲傳統嘅包袱，反而我哋大家就好用心咁樣去研究啦，去學習啦。譬如由去點樣揀個食材啦，當然要新鮮啦。點樣去簡化我哋嘅出品啦？點樣穩定我哋嘅出品啦？甚或者我哋會花好多嘅時間去研究，睇下點樣將嗰個餐項去 present 俾我哋嘅客人。因為我哋大家即係我哋團隊大家都覺得咧，美食咧應該係用心傳承。就算我哋唔係一個大師傅都好咧，只要我哋用心咧，都可以做到好食嘅菜式嘅。幫他最多的就是幫他管理好那個餐廳一切的運作、出品，總之什麼都他不會的，我都要幫他跟到足。我哋嘅團隊咧，其實就大家有各自唔同嘅分工嘅。咁係譬如好似我妹妹咁樣啦，咁我就係教曉咗佢點樣去做奶茶啦。咁佢就負責係掌管呢個奶茶部啦。咁然後就係樓面啦。咁James 啦，James 就係跟住我爸爸喺廚房入邊去學習廚房嘅 operation 啦，譬如點樣去落貨啊，做一啲前期準備功夫啊，出餐啊咁樣啦。咁我就會係一個好似領航員咁樣啦，即係帶領住我哋嘅團隊向住大家去想要走嘅方向，去完成我哋覺得我哋應該可以完成嘅使命。希望他做得好，對員工一定要好。做老闆對員工不好了，你做到怎麼成功都沒辦法的，這是不好的。做一個好老闆一定對員工好，像我們做大廚的，在香港，對員工一定要好，
做个榜样给员工看，人家跟你做东西呢，是你会拼命的做。James 黃師傅係好高興有機會同你合作。今日為我哋各位觀眾介紹啲乜嘢咧？好，咁今日咧，我哋為大家介紹咧呢個鮮蝦辣沙啦。咁呢個鮮蝦辣沙咧係嚟自於新加坡啦同馬來西亞嘅一個傳統嘅料理嚟嘅。係啦。我知道咧，馬來西亞咧嗰啲個辣沙好出名嘅，佢最個秘訣咧就係咧嗰啲香料個湯底咧一定要新鮮，係一定要新鮮。介紹下啲基本嘅香料先。好，咁我哋有呢個新鮮嘅乾葱啦，係啦，蒜頭啦，係啦，鮮薑啦，同埋南薑啦，vegetable pepper，咁仲有嗰個黃薑粉啦，黃薑粉係少少嘅調味啦，鹽啊糖啊咁。個湯底好緊要，最緊要咧嗰啲就呢個靚嘅上湯，雞啦湯嚇，濃湯。我以前咧係做一個網絡電商嘅，咁跟住咧就跟隨阿 Daniel 啦，咁大家志同道合，又對煮嘢有熱誠，咁仲有佢個 vision 啦 ，You can be what you wanna be， 咁係咯，咁就一齊嘗試去做呢間餐館咁樣。第一，咁我哋有呢個乾葱，我哋攞先，蒜頭，係啦 ，OK， 薑啦，薑呢個。南薑剁碎嗰啲辣椒，係濕料爆咗先。係啦，上去爆啲。介紹下啲南薑，呢個南薑啊嚇，呢個英文叫做 galangal 嚇。有啲馬來西亞啲泰國啊嗰啲香料咧，嗰啲咖喱一定係要個南薑嘅。你睇，喂，聞到香咯喎。跟住咧就落黃薑粉，攞個色啦。係啦，啲顏色啦，同埋咧其實黃薑粉好健康嘅喎。係啊。跟住我哋就加埋個上湯啦。上湯呢啲靚嗰啲熬咗幾多個鐘頭啊？呢度啊？4-5個鐘。4-5個鐘頭啊！你睇下嗱，哇！你如果喺度咧，我擔保你咧即刻想飲翻啖靚嘅香料湯啊！咁慢慢做落就有興趣，咁就到依家咁，兼且呢4年嚟咁又不斷有客人話中意我哋啲嘢食啊，對我哋肯定啊，咁有時啲客會揸半個鐘、1個鐘頭車嚟，特登嚟食，咁係咯，咁呢啲好鼓勵我，咁我又越嚟越有信心，或者越嚟有心機去做好呢樣嘢咁樣。咁我哋咧就熬煮咗一陣啦，咁咧呢度有少少糖啦、同鹽啦，咁我哋加少少2羹啦，咁仲有咧我呢個秘訣就一定要落蝦醬嘅，最靚嘅蝦醬我睇先，你聞唔聞？係啊，哇，香得嚟咧，唔係嗰種糖，而係咧香嗰種香啊，係鹹香，咁我哋落少少咯，係啦，嗱，你睇下啲顏色嗰啲黃薑粉嘅顏色，最緊要啊，係呢個椰奶一定要落嘅，要有個厚重嘅感覺啦，係啦。哇！啲香啲更加香，嗰種香味，同埋咧滑。嗱，我想問下啦，阿 James， 係你咧有乜秘訣能夠做到咧入到嚟咧男女老幼邊個民族嗰啲人入嚟都會欣賞？咁咧，我哋就會將呢個辣度啦，就會降低少少，等佢容易啲入口啦。係啦。咁我哋會加多少少椰奶，等佢再香啲。好，咁我哋有呢個瀨粉啦，加少少呢個芽菜。配料啦，配料有咩啊？有呢個鮮蝦啦，鮮蝦、魚蛋、炸咗個豆腐啦，有一隻滷蛋咁樣。好，擺盤啦。係啦。我哋可以落湯咯喎。落湯啦！哇，好香啊！哇天！成間餐館啊都聞得到佢幾香啊！咁而家跟住咧就配料啦，呢個緊要嚇。泰國嘅9層塔又有新鮮嘅芫茜，哇，一定好食嘅。多啲口感啊嘛。係啦，口感又多啲，同埋咧新鮮嘅又鮮甜啲，又香啲。係。咁少少紫椰菜啦。有顏色。係啦。
啊，芫茜，芫茜少少，係啦。少少炸蒜。啊，呢啲石啦，呢啲炸蒜頭咧，又俾個香得嚟咧，有脆口嘅。咁最尾 basil 啦。啊 ，basil。要啦。嗱，呢個就係 amazing basil 啦，啊，呢個泰國 basil，試一試啲味道先。絕配啊！鹹到甜到香料度全部完美啊，十分完美啊！呢個咧入到嚟 Amazing Basil 啦，你一定要記呢個叻沙。我去東南亞一定要食呢個嘅。而家咧我唔使飛到馬來西亞、新加坡，嚟到都 Amazing Basil 即刻可以食。咁呢個鮮蝦辣沙咧係我哋客人最中意嘅湯品之一嚟嘅，賣得好好嘅呢個係啦。招牌菜，招牌菜係啊，你睇下啦，必試，你睇下香噴噴。好師傅，好高興又見到面啦嚇！今日咧為我哋觀眾介紹一個你哋另外一個招牌菜係咩菜？新加坡辣蟹醬炒嗰個龍蝦。我哋新加坡都係用蟹㗎嘛，斯里蘭卡嗰啲蟹。但係今日咧，你知啦，好多人喜歡食，除咗珍寶蟹咧，喜歡食波士頓龍蝦啊嘛。你真係新鮮嘅波士頓龍蝦㗎喎。係啊。咁啊，第一個步驟咧就係將嗰個醬料、嗰個香料、個辣椒醬煮好佢先。OK， 我呢度有牛油、蒜蓉、薑蓉、洋葱，同埋我哋公司嘅秘製辣椒醬，仲有辣椒、啊茄汁、chili， 同埋一個蟹肉，新鮮拆嘅蟹肉喎。嗱，呢個辣椒蟹咧可以咁多食材嘅，呢個就秘訣咧，特製嘅 in-house 嘅辣椒醬。我哋咧就通常咧就俾牛油嘅，俾牛油咧就爆香材料先，將所有材料都係爆香，啊跟住蒜蓉，跟住就薑蓉，再嚟咧就洋葱，新鮮香料，全部新鮮香料，好到位啊！新鮮香料，阿郭師傅啊，你啊東南亞菜嗰啲大師啊，你入行啊入咗幾耐啊？我都有40幾年啦。爆翻少少之後咧，啊跟住落埋辣椒，辣椒，乾辣椒，呢樣嘢即係秘訣啦，有3種唔同酸辣辣㗎嘛，係啦，3種唔同嘅辣椒喎，新鮮剁碎嘅辣椒、辣椒乾，同埋咧你咧阿郭師傅嘅咧 Amazing Basil 嘅秘製啊 in-house 辣椒醬啊呢個。好啦，當爆香晒之後咧，就落埋啲秘製辣椒醬，係啊。所以我哋用牛油就係呢個特色啦。係啦，嗱呢個秘訣啦，呢個就秘訣啦嚇。好啦，再落埋個少少茄汁。佢咧正式傳統嘅新加坡咧辣椒蟹，你一定有茄汁嘅，因為紅紅地香死。文火係啦，將所有香料爆齊之後咧，爆香之後咧，最尾我哋落埋呢個蟹肉啦，新鮮拆㗎。未試過，我好少睇到人用晒新蟹會慢慢拆出嚟嘅，哇！俾多啲。因為我呢個我食嘅呢個，所以多啲，份量重啲。你睇下阿郭師傅啲動作嚇，瀟灑自如咧，好似打太極咁樣嚟發落哇！你睇下，爆香之後咧，係啦，仲有一樣要落埋我哋嘅雞湯靚嘅雞湯，再煨一煨佢。OK， 我哋個醬料就爆好咗啦，係啦。咁跟住輪到我哋陣間爆個龍蝦啦。而家我哋要用生油啦，首先倒生油落去，係咪？就將上嗰份龍蝦咧就擺落去爆啦。哇！炸佢咧，陣間佢索汁容易，食落比較香，加上又唔會黐底。阿郭師傅咧，我查過晒起晒你底啊！你而喺香港咧粵菜大師嚟嘅喎，咁突然之間對東南亞菜咁有興趣啊？因為我哋嚟到美國咧比較少東南亞菜咁
咁樣嚟講咧，我哋係研製啊東南亞菜咧係一種比較好食嘅菜式，佢又酸又辣又甜。係。好啦，而家差唔多，你睇下你啊。好啦，係啦。你睇下。咁我哋灑少少料酒落去啦。係啦，紹興酒啊。啊，紹興花雕酒係啦，花雕炸落去啦。你睇下，等我哋嗰啲酒香啊，紹興嗰啲酒香啊，哇！炸聽，你睇下。好啦，我哋適當咧冚蓋嘅，我哋冚蓋咧大約咧就1分鐘到啦。哇！你幾靚，放喺上邊，然後咧放上面之後咧，我哋開翻大火啊啦，開翻大火，啊將材料圍佢，係啦，你睇下，所以我哋一啲都唔會黐底嘅，黐底，控制得好嘛，係啊，啊將攪勻佢咧，每一嚿龍蝦肉咧都黐到佢所有嘅醬汁，好緊要，所以食落咧就好好食啦。翻炒，係啦，冇錯啦。好啦，啲龍蝦都已經製成咗啦，係啦 ，OK 咗啦。仲有一樣嘢咧，我哋公司咧炸咗薯條，你點樣啊？阿郭小姐點會諗到攞薯條嚟放做底咧？哦，因為薯條咧又比較索汁嘅，係啦，我哋唔想嘥啲汁。好主意啊，真係好主意係嘛？係啊。好啦，嗱你睇，你睇下，靚唔靚啦？一放嚟呢度，啊，睇下嗱，你睇下嗱，你睇下，賣相又靚，賣相夠晒靚，龍蝦頭呢個咧，個蟹鉗，蟹鉗呢個講，平時我哋都賣好多嘅呢個打新加坡辣新加坡蟹炒龍蝦。又是到我最喜歡嘅環節咯，試菜。我今日有兩個特別嘅嘉賓。My name is Ariana Machi. I'm a content creator and blogger based in the Bay Area. Chef Foodie Monica。咁我灣區都好多年嘅，我係好為食，所以好多時咧有啲咩特別嘅嘢食咧，我就會跟住我呢班為食朋友一齊去試。Creator 老闆廚師阿 Daniel。除咗呢個，我哋啱啱介紹各位嘅咧就係馬來西亞、新加坡嘅鮮蝦辣沙，鮮蝦辣沙，仲有呢樣嘢喎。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清酒煮大蜆配咗9層塔喺入邊嘅，係啦，冇錯。呢個好特別喎。係啦，呢個咧就係我哋自家製嘅鹹蛋黃醬鹹蛋蝦炒飯。咁我哋就係用呢個老虎蝦去做嘅。所以好夠睇頭，好睇頭。誒，做呢個呢一個咧就係泰式嘅三文魚，咁同傳統嘅泰式三文魚有少少唔同咧，就係話我哋會拖出一下佢，咁令到佢嗰啲魚嘅油脂嘅香味咧就再次提升。呢個我睇到啦，青木瓜沙。青木瓜沙咧，冇錯。最出名嘅泰國菜。呢個辣沙咧最主要咧就係2個部分，一個部分咧就係首先啦，我哋要用新鮮嘅食材啦；第二部分咧就係話我哋要用一啲椰奶啦。咁你哋食嘅時候咧就會感受到一啲好新鮮、好濃郁嘅香料嘅味道，同埋咧就係有啲椰奶嘅香味咁樣嚇。咁啊，當你飲完個湯底之後咧，應該係會再想飲多啖。佢辣係 a touch， 即係少少辣，又唔可能個椰奶其實係和翻嗰個辣，所以好香，但係又唔會辣到咧你食唔落去。我好中意食東南亞嘅食物，因為灣區始終都唔多。咁啊食過好多間，有啲開咗又閂咗，開咗閂咗。咁但我發覺認識咗佢之後咧，我發覺佢真係擺咗好多心機落去揾食材啦。佢又唔會話辣到即係淨係得馬拉人食得。佢有啲 fusion 嘅，變咗我哋食起上嚟咧辣嘅又得，有啲酸酸地，同埋好啱我哋嘅口味。最緊要就係冇味精。The flavors are just so bold, and I love how they use all these fresh herbs and spices, and it really shines through. You can't find many Southeast Asian restaurants in the Bay Area, but this place really stands out. The atmosphere and the food just makes it to the next level. 我仲有一樣嘢好特別喎。呢個咧就係我哋嘅bone marrow，啲骨髓。係啦，呢個就係牛骨髓。我哋要好花功夫去揾翻嚟嘅，係啊，揀過嘅，係啊。咁我哋就會通常喺客人面前去燒啦，咁啊等佢個香味出嚟。呢上面仲有啲黑椒嘅，我睇到。係啦，冇錯，我哋有啲鹽同埋黑椒嘅。餐嗰個名叫做 Amazing Basil
你今做啲嘢咧真係好 amazing， 好特別，好有創意。同埋佢嗰個即係好少會有現場咁樣，即係燒啊，嗰個 pepper come through 係好香啊，係啦。The bread is so crispy and the bone marrow is really cooked to perfection, and the flavor, the way that they season it, I haven't had anything like it. So if you're ever in the Bay Area, you have to check out this place. It's really a hidden gem and the food really shines through. 點解我哋要喺個客人面前拖出咧？其實除咗俾佢一個感官上嘅享受之外咧，其實我哋係想將嗰個油脂嘅味道啊，嗰個香味咧帶到去另一個層次。你睇到嗰個 chef 同埋個 owner 擺好多心機落去，佢揀最好嘅食材，佢可以買條好細嘅。但係如果你一出嚟嗰個餐係咁樣有大條，同埋你知道佢係用到心機嚟做。I have tried a lot of fried rice dishes before, but the combination of the textures and flavors is so unique, and it's the perfect blend and balance. Like, it's a dish I can see myself coming back and ordering time and time again. Thank you。哇！睇情咧越食越多嘢嘅喎，食完又有新嘢喎。係啊，我今日好開心，有兩位咧靚女嘉賓 foodie。 Hi, I'm Michelle. I'm a foodie in the Bay Area. I love trying out new restaurants and taking photos. I run an Instagram page where I post food content, and it's called Michelle Eats. My name is Sarah Naimi. I'm a blogger in San Francisco. I love to show my whole life, whether it's the food I love or what I'm wearing. And you can find me at Sarah Sundrop on any social media. James， 係你介紹下我哋今日以後咧做乜啱啱食完一大又有嘢，繼續介紹下。梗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嗰個馬沙文咖喱配呢個炸嘅軟殼蟹啦。呢個咧係嗰個辣蟹醬配嗰個龍蝦。係啦。呢個咧係嗰個粵式嘅炸魚啦，配上少少嘅香茅醬。咁呢個就係我哋自家製嘅蒜肉包必試嘅。I've been here a few times and I love the location and I loved the fish specifically today, but everything was so flavorful and I really enjoyed it. I think I was looking forward to trying out other dishes. I've only, as I said, tried the papaya salad before, so being exposed to more of their dishes and also looking at the interior to see what has changed. And it's so beautiful now. Like, I love the ambience. I love the flowers on the walls. Like, it looks very photogenic. 嗱，我去欣賞 Amazing Basil 咧，就係咧佢哋自己創出嚟呢個特別嘅飲品。呢個咧就係啲 pudding， 你睇幾靚，滑到好似滑豆腐咁啊，豆腐花咁嘅，一滑落去，一啖落去。椰汁椰奶嘅布甸，我今日咧非常咧感謝咧年輕有為嘅老闆 Daniel 咧同佢嘅團隊啊，承傳佢爸爸嗰種手藝同埋烹飪嘅精神。而家啲後生仔咧願意入行呢個餐飲行業咧越嚟越少啊，而用心認真去經營餐廳嘅咧更加少之又少。Amazing Basil 確實咧，從外到內都十分 amazing 啦！入到嚟咧，覺得好舒服，好似我喺後花園食飯咁，先至吸引到咧咁多咧後生仔女同咁多啲網紅啊嚟呢度打卡。我多謝今日嘅試菜嘅嘉賓 ，thank you so very much。同埋好快咧，再同大家再見，我哋再多謝 James，多謝 Daniel。